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！又到我哋每星期嘅 Weekly Market Report 時間啦。今日係4月4號，2024年。我係 Boris。今日 agenda 咧會探討就係今日同埋上個星期咧市場咧一路咧都係喺度拉鋸咁樣，終於咧喺今日咧個市場開始急跌啦。咁係咪代表呢個市場由10月到而家呢一個升幅係結束啦？我哋今日會細心咁樣探討啦。咁咧另外咧就係油啦、金啦、銅啦，全部都大升嚇。咁呢啲亦都代表咩嘢咧？喺經濟上嚇。咁今日亦都同大家探討噶。咁投資者會問咧，到底嚟緊呢一個係一個調整啊，定係開始會 crash 得更加犀利咧？咁當然你要明白個技術上咩會導致個市場開始調整啦，同埋嗰個宏觀嘅環境有咩改變啦？咁好多人分析市場淨係睇圖嘅，但係做宏觀分析嘅話就會考慮到經濟啊，考慮到嗰個聯儲局嘅政策啊，會唔會引起通脹啊？甚至聯儲局佢呢一種到底係鴿派定係鷹派嘅policy 啊？呢啲都會直接影響個股市嘅嚇。嗱，咁今日嘅市場跌得好犀利啦。其實咧就喺2月頭嘅時間啊，我哋已經見到咧就係話個市場啊，特別係納斯達克100啦、Nasdaq 100 Index 啦，佢係開始由2月、3月期間咧係已經係嗰個表現啊，已經比 S&P 500差㗎啦。咁甚至喺3月嘅時間咧，佢呢一個納斯達克對 S&P 500嘅 ratio 咧，已經係跌破咗呢個50天嘅平均線嚇。而且納斯達克 Nasdaq 100咧對呢一個能源啦 energy 咧，亦都係跌破咗呢個100天嘅平均線㗎。大家睇到啦，基本上喺1月嘅時間已經 peak 咗，跟住2月一個 lower peak，跟住到3月咧再出現一個 lower peak，而且呢度係產生咗 lower low 同 lower high 嘅，即係證明咧納斯達克呢啲科技股啊已經一路係 underperform 呢個 energy 市場啦。咁喺2月咧更加犀利咧，就係納斯達克100指數啊係直情係 underperform 黃金啊。咁2月、3月期間，黃金係開始急升嘅，即係整體嚟講，呢啲科技股啊，一路喺市場上係已經係越嚟越弱㗎啦。但係好多人佢哋唔知嚇，就係呢個轉變咧係一早已經發生咗。咁道指咧今日係跌咗成530點，成1.3%嘅。咁道指咧道瓊斯指數咧係已經跌破咗呢一個 channel 啦，呢個咁狹窄嘅 channel 啦。同埋呢個大嘅呢個三角形啊，呢個 wedge pattern 啦。咁道指去到呢一個38,596點呢啲位咧，係一個重要嘅支持位嚟嘅。如果佢聽日或者下個星期跌破咧，咁即係話呢個成個咧 pattern 咧就應該結束㗎啦。而且係基本上由1月、2月、3月期間咧，佢嘅 RSI 一路呈現呢啲咁嘅負背離情形出現嘅。咁你會話啦，如果佢咁樣跌會跌幾多咧？咁你就要睇技術層面，佢會有幾多機會係跌幾多啦。S&P 500咧，大家睇下啦，由呢一個高位即係5264點呢個高位咧，去到佢200天平均線咧，係有成13.7% 嘅距離咁遠嘅。咁呢個咧代表佢個指數升幅同埋遠遠距離佢嗰個200天平均線太遠啦。咁通常一個升幅咁拉得咁緊嘅話咧，佢個反彈啊，即係跌翻落嚟嗰一下咧，都會好強勁。因為你將一個橡筋拉痕咗，你放手嘅話，你諗下佢翻轉頭嗰下會有幾彈咧？呢個就係同樣嘅情形。但係我哋喺價值入邊睇到咧，就係話喺呢個位咧，即係5000點至到5050呢50點之間有個大嘅 gap 位啦。咁佢跌翻去呢個 feel 呢個 gap 位咧，都係好正常嘅，甚至係更加多都唔出奇嘅嚇。而且我哋上個星期同大家講咧，佢嘅 money flow 咧由3月起係急跌落去嘅，而喺4月頭嘅時間已經進入咧 negative 嘅。
進入負數㗎啦。CCI 亦都喺舊年到而家一路係越嚟越弱嘅。咁佢而家亦都係跌破咗 zero 呢個位。如果佢再跌落去嘅話，啲 CCI 即係話代表嗰個調整就會正式開始㗎啦。嗱，呢個係 NASDAQ 100指數啊，大家睇到佢 CCI 一樣啦，由年頭到而家產生負背離啦。第二個就係話佢距離呢個200天嘅平均線咧，即係40週平均線成14.3% 咁遠啦。佢亦都完成咗呢一個三角形 rising wedge 嘅 pattern 啦。佢今日亦都跌破咗呢個10週嘅平均線啦。如果係佢聽日咧仍然係 close 喺呢個10週嘅平均線之下嘅話咧，咁佢好大機會咧呢個頭部咧就正式咧就會跌破㗎啦。跌破嘅話咧，佢就有機會咧去到呢個20週啊，或者21週呢啲地方嚇，甚至咧佢要 test 咗呢一個16607啊呢啲位置咧作為呢個支持位嘅。嗱，IWM Russell 2000 Small Cap 指數咧，上個星期同大家講啦，佢升到嚟呢一個範圍入邊咧係好高交投量嘅地方啦，所以呢度咧係有好大嘅阻力啦。咁佢面對呢個阻力咧，結果呢個星期咧係真係逆轉嘅。嗱，咁佢呢個 bar 係相當之大啊，即係話佢 close 咧係低過呢一個上個星期啦。咁當然聽日仲有一日啦。咁如果聽日亦都係即係紅色嘅 close 嘅話咧，佢有機會咧，甚至係落翻去呢啲200呢個位置嘅。OK 嗱，咁佢呢一個嘅 ADX 咧喺呢度亦都產生一個背負離嘅情形嘅。雖然嘅 price 係向上升啦，但係咧個 momentum 係比較弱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如果能夠守得住192咧，都係 OK 嘅。但係如果跌破192.5嘅話咧，咁佢成個咧升幅咧都會產生大嘅問題㗎。嗱，喺一日、一個星期、一個月咧，最好表現嘅咧係能源板塊同 base material 啊。大家睇下啦 ，energy 咧喺一個月嘅升幅係有成10.24%嘅 ，base material 有成5.6%，communication service 7.3%啦。嗱，而跌得最多嘅咧係科技股啊、communication 啊呢啲嚇。嗱，咁就算你睇翻喺一個月入邊啊 ，technology 嘅表現都唔係好㗎，即係 negative 㗎嚇。咁所以呢啲話俾你知咩咧？就係話呢個市場咧一路 rotate 咧離開呢一個科技股咧，就走向一啲 commodity 嚇、material 啊嗰類型嘅股票係開始做好㗎。嗱，而且市場點解會跌得咁快同咁犀利？最主要一路咧，我同大家講就係話咧，呢個道瓊斯 Transportation Average 咧一路咧係創唔到新高嘅，基本上成個2024年嚇到而家咧係橫行嘅。OK 嗱，但係股市向上升啦，運輸指數唔創新高咧，呢個係傳統嘅道指 theory 嘅即係我哋叫做負背離㗎。第二個咧好弱嘅咧就係話一路以嚟咧，納斯達克又好或者 S&P 500又好，佢嘅 PMO buy signal 咧都係喺低位嘅。嗱，即係話咧喺成個納斯達克100啊或者 S&P 500啊，你睇到咧嗰啲有幾多係 point and figure 嘅買入信號咧，係得30% 左右嘅，30至40%。咁呢個市場啊，呢個升幅嘅唔係真係你睇得咁強㗎嚇。而呢個係 S&P 500啦 ，S&P 500較為好少少，但係都係喺45至到60之間呢啲嘅 PMO buy signal。PMO buy signal 咧就係 point and figure 嘅 buy signal 啦嚇。咁如果你唔熟悉咩叫 point and figure buy signal 嘅話，冇問題啊。呢個只不過係我哋係用一種 price 突破咗之後，佢產生一種買入嘅信號嘅形式嘅啫。嗱，你見到 S&P 500一路升啦，但係呢啲咧，早喺3月嘅時間咧已經係 top 咗㗎啦。跟住咧就係佢嘅幾多 percentage 喺呢一個50天咧，呢個最緊要啦嚇。嗱，而家咧今日咁嘅跌幅就將呢一個喺50天以上嘅股票咧，淨係得翻咧係68% 嘅啫。佢係跌破咗呢一個 trend line 嘅支持位啦。咁如果佢繼續跌落去咧，咁整體嘅市場就開始會出現問題啦。另外 S&P 1500隻股票咧喺呢啲地方亦都係跌破咗，而佢嘅
喺呢一個20天平均線咧係得翻42%，咁即係話整體嚟講市場開始轉弱㗎啦。最後同 YouTube 嘅朋友 share 咧就係呢一個幾日前啦 ，before 個市場咁樣跌嘅話咧，我就已經就出咗一個 blog 咧喺我哋網站咧，就係話咧呢一個納斯達克對呢一個期權市場嘅 ratio 咧係產生咗一個賣出信號嘅。嗱，呢個賣出信號咧就係代表咧，當納斯達克開始跌，而嗰個買期權買市場跌嘅話，嗰個數量係上升，就會產生咗呢一個嘅 ratio 咧係咁樣跌落嚟嘅。嗱，呢一個係喺舊年咧7月至8月之間咧，當個市場 peak 咗之後咧，呢個 ratio 交換嘅時間產生咗一個 sell signal 啦。咁我哋喺3月尾嘅時間咧，同樣係產生咗呢一個 sell signal 嘅。所以咧個市場咧應該就開始進入調整期㗎啦。嗱，如果你中意我哋嘅分析嘅話，可以成為我哋嘅會友，去我哋嘅 5starchat.com 我哋英文網參加成為我哋嘅 member， 或者係可以去到我哋嘅中文網 hk.5starchat.com 參加成為我哋會友嘅。咁我哋今日嘅 preview 就講到呢一度啦，我哋下星期再見，拜拜。